哇，就妹妹一見到嘢玩就過嚟先啦，食都唔得閒喎。嗱，你睇下，妹妹而家食呢個黃撳撳嘅咧，係呢個咩瓜？家粥，南瓜粥啦，係啦，好唔好味啊？嚇！好啦，噏頭仔啦，咁喎，噏頭啦，真係好似搭好啦，咁啦，係咯，好啊，係啊，佢而家睇緊我呢個電話嘅叮當，好味啊！好味味啊，係咪啊？嗯。以為冇食嘅添。呢個樣做咩嘅咧？係咧，又嚟嘅。而家咁嘅樣嘅咩？阿妹啊，妹妹啊，咁嘅樣咩？係咯。啊。係嘛？咁多喺口唇邊。係咩？你唔會佢得下睇就抹唔到㗎嘛，頭先個蟹睇唔到咩嚟嚇？以前我自己個位睇唔見。咁啊，個鱷骨頭咪可以滗到個口？真係。之前正所謂唔做嘢，但係側邊又講嘢嗰啲人，係咁㗎啦，仲有嗰啲咁咯，係啦，側邊嗰啲人最中意夾公講㗎，係啦，係咪？係咗，嚇，個公仔唔係俾你玩嘅，你咁樣啊？大家咁樣真係睇唔到㗎嘛？唔好睇啊，唔俾你睇㗎。哎呦！哎呦！哎呦！坐住，係啦，坐好嚟，掹，係掹，係，滴咗一下，咦？滴咗啫？咦？冇咗咩？先啦先。係啊。有妹妹又咪沖涼啦？咁我幫佢先。係喐，係喐。好味，好味味。有冇食啊，阿媽？冇啊。你唔試食嘅？即係冇落鹽冇落定啊！上次佢白粥都係咁，佢咪剩咗一碗。佢已經成日話唔想話要落鹽嘅啦。食咩啊？第日大啲嘅冇食，咁細個。佢斬晒眼啫，點解斬晒眼啫？好唔好味㗎？好味道，好味道。食螺肉喎，螺田螺。太多人喺日本北海道嘅一出廠等候，採入保安車嘅船隻將星期三俾俄軍槍殺嘅35個日本員遺體送返日本。日本國務省政務官山中賢子之前到北方政府車嘅過後組向俄羅斯收死亡船員嘅遺體，俄方對於日本人地殺，但係堅持幾個月內去抗俄羅斯。